好，阿 Freya，咁咧即係今次咧同你即係做呢個訪問，想講翻咧在商言商嗰個相片展啦。其實點解一開始會諗到做一個咁樣嘅展覽去，即係俾大家了解工商工友啊之間嘅事？其實咧，我哋做工商啦，或者做職業安全嘅推廣教育咧，其實已經有幾長嘅時間。而我哋喺過去嗰4年裏面咧，就好集中咧去將一個安全教育放喺學校嗰度啊。我哋用話劇嘅形式咧，就推廣去學校嗰度。咁我哋發現其實個成效係幾唔錯嘅，亦都可以做翻我哋最初衷嗰種諗法，就係將嗰個安全教育由細做起。咁啊，呢個係一個面向啦。另外我哋就諗其實安全係無處不在嘅，咁所以另外一個面向我哋就諗住擺喺社區嗰度，就令到更多人去重視或者關注翻職業安全嘅重要。透過一啲嘅工傷嘅故事啦，無論係傷者或者死者遺屬，我哋希望重置一啲佢哋工作嘅環境，一啲透過啲氣味啦、聲音啦，去俾市民感受一下佢哋做嘢嘅時候嘅狀況。假設如果真係不幸出現咗事故嘅時候，佢哋又經歷緊啲乜嘢心路歷程，點樣行翻出嚟呢？咁我哋好希望透過呢啲有血有肉嘅故事啦，去令到我哋反思安全係啲乜嘢，同埋點樣我哋如果做得唔好嘅話，會影響人哋嘅性命。咁所以係希望係一個警惕嘅作用啦，俾翻社會啦、業界啦、政府啦，去知道翻職業安全嘅重要。咁你頭先都講啦，你會透過啲聲音啊、啲裝置啊，咁可以都講多少少係，譬如係有邊幾個主題啊，或者係點樣去好實在咁俾啲嚟參觀嘅市民都可以感受到工友嗰個工作嘅情況。我哋設置咗一啲場景啦，有沙井嘅。有一啲嘅竹棚嘅設計啦，咁希望就透過我哋製造咗一啲模擬咗一啲氣味嘅佢哋工作環境嘅氣味，譬如係一啲嘅喺渠裡面做嘢係可能係會係點樣嘅氣味啦，喺工地度做嘢係點樣嘅氣味啦，一啲聲音就係家屬佢哋一啲嘅錄音嚟嘅，同埋工友嘅錄音嚟嘅，咁就去講翻佢哋啲心聲啦。另外咧，亦都有一啲嘅遺物啦，去展示翻啦，究竟佢哋當中嘅生命故事係點樣啦。我哋亦都有一啲嘅工傷嘅數字牆啦，俾大家了解下而家現時我哋嘅工傷嘅狀況係點樣啦。仲有一個工傷地圖啦，去展示翻俾大家知道，原來我哋香港喺我哋衣食住行裏面，其實都有好多工人嘅足跡嘅。咁有一啲不幸嘅意外發生咗嘅時候，我哋希望大家記住呢啲都係工人佢哋付出咗性命、汗水、健康而建立我哋嘅城市嘅。另外我哋仲有個大事年表啊。死傷當然唔想見到啦，但係其實我哋職安健上面或者法例嘅保障上面，其實都一路推進緊嘅。咁多年嚟，我哋揀選咗一啲即係比較關鍵嘅大事，係去睇翻我哋點樣推進翻啲嘅法例改善咯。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豐富嘅展覽嚟嘅。另外我哋仲有好多嘅研討會啦、分享會啦，請咗啲嘉賓嚟去分享佢哋嘅故事啦、經歷啦，同埋喺安全上面有咩睇法啦。仲有一啲嘅劇本殺嘅活動，將大家拉埋嚟，當咗係偵查一件案件咁樣，大家置身其中。究竟如果係你嘅時候，你會點樣認為呢個工業意外係點樣發生？係咩原因？同埋究竟邊啲人有責任啊？點樣改善啊？咁我哋好希望透過一啲唔同嘅多元素啦、互動啦、輕鬆有趣嘅形式咧，將職安健呢一種嘅可能俾人覺得比較沉重，或者係唔係離自己好近嘅一啲嘅主題嘅嘢咧，去帶到俾大家生活層面度。頭先你都講咗好多唔同嘅部分啦，成個展覽咁譬如可能相片都係呢個展覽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嚟嘅。嗰啲相片其實係一啲點樣嘅相咧？係一啲係工友工作嘅情況啦，又或者係一啲其實係一啲好重要嘅一個 moment 啊，定係你哋係揀選咗一啲乜嘢嘅照片出嚟，今次展示俾大家睇咧？係啊，你講得啱，就係相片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嘅。咁我哋希望透過呢啲影像咧，我哋拍攝咗一啲工人佢工作嘅情況啦，有一啲咧可能係危險啲嘅狀況嚟嘅，有一啲係好安全嘅示範嚟嘅。另外一啲係一啲嘅生活
同埋工作嘅一啲狀態嚟嘅。咁我哋希望透過唔同嘅角度咧，呈現翻其實工人佢喺佢哋嗰個工作上面會面對一啲乜嘢工作風險啦，點樣去保護自己啦。作為僱主，佢要提供啲乜嘢用具俾啲工友去令到佢減少個意外發生啦咁。我哋亦都有透過呼籲收集相片嚟去揀選咗當中一啲咧，去擺喺個展覽度嘅。咁喺大眾嘅角度，究竟佢哋又點樣睇職業安全咧？咁另外仲有啲畫作啊，係我哋啲遺屬小朋友佢哋畫咗一啲畫，佢哋又點樣睇安全咧？咁我哋都好希望喺呢一個展覽裏面一一展示出嚟。咁我哋講翻成個展覽嗰個名咧，個主題啦，在商言商啦，佢想帶出一個咩嘅含義？即係呢個商同嗰個商，可能有啲觀眾其實佢都唔係好分到呢兩個字，其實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可唔可以都解釋下咧？在商言商咧，其實我哋希望透過工商工友或者係遺屬佢哋嘅故事，咁佢哋係一個受傷嘅人，咁所以咧我哋就話記載佢哋嘅故事啦，佢哋受傷嘅故事啦，然之後言商就係其實我哋應該視呢啲受傷啦，或者係為呢個工作而付出咗佢哋嘅血汗生命嘅人咧，我哋應該係以最高嘅姿態去尊重重視佢哋，我哋會肯定佢係付出嘅。咁所以嗰個商我哋又用咗國商嘅商嘅，因為我哋都係覺得工人嘅付出係一個好偉大嘅一件事嚟嘅，為咗建設我哋嘅社會。咁好希望透過佢哋嘅工商故事，提升到去大家去尊重。去認同佢哋嘅付出，咁就係希望就係佢講到佢哋嘅生命故事出嚟嘅。你講到生命故事啦，咁其實當中你哋有一個生命之牆，都係好想好特別將佢哋某一啲嘅即係工友啦，佢哋嘅故事講出嚟。呢一個部分可唔可以都講多少少？生命之牆咧，我哋希望咧就係等大家車過咗先啦。生命之牆咧就呼應翻，其實我哋非常肯定工人佢喺建設呢個社會，喺我哋保持我哋社會嘅日常運作順暢，係付出咗好多嘅血汗，甚至係性命嘅。咁我哋係要表示我哋呢一種嘅肯定同埋尊重。喺香港咧，我哋現時係冇一個嘅工商紀念碑嘅。咁我哋希望透過呢個生命之牆，係將佢幻化成一個剪影嘅角色，係話俾大家知道，其實佢哋都係一個有血有肉嘅生命嚟嘅。我哋係好希望大家同我哋一齊去表達對佢哋嘅敬意嘅。咁其實即係可能大家睇呢啲故事嘅時候咧，即係譬如有時我哋睇新聞啊，咁我邊個工人受咗傷，咁大家可能當刻就會覺得好慘啊咁但係即係後邊嘅嘢其實大家都唔知道，之後會點樣，佢哋經歷咗啲乜嘢。咁透過今次嘅展覽，你哋係咪都希望可以令到更加多嘅人去嘗試你哋知多啲啦，了解多啲啦，或者睇下點樣可以幫到？係啊，冇錯，其實咧大家平時。係啊，冇錯。其實咧，大家平時喺畫面度冇錯，大家平時喺電視畫面度見到咧，其實一啲工傷意外發生都係一啲好風風火火啊，好速度啊嘅一啲嘅鏡頭嚟嘅，或者好悲傷，即係或者見到我哋嘅時候咧，係我哋喺家屬身邊，或者係我哋喺度評論一啲嘅安全嘅問題咁樣，點樣呼籲大家要做翻安全，或者呼籲僱主做好善後咁。呢啲係大家喺市民喺鏡頭下面第一時間可能係見到嘅畫面嚟嘅。但係其實喺背後咧係我哋成日話一個工傷係影響整個家庭，甚至係幾個家庭嘅。我哋之後嗰個後續嘅支援咧，其實用緊講緊幾年嘅時間，甚至更長嘅時間，去同家屬一齊去面對，陪同佢哋去走好多唔同嘅部門，去勞工處啦、法援啦、社署啦、法庭啦等等。其實整個工傷要經歷係真係講緊幾年嘅時間。當然嗰個喺呢個幾年嘅時間裏面，都好大部分時間家屬都係等待嘅。而喺我哋等待嘅過程裏面，其實佢嘅同步係諗下，我哋要諗下點樣輔助佢走出呢個傷痛。而走出傷痛有時可以長到10幾20年嘅時間。尤其對於一啲小朋友喺佢哋好細個嘅時候，要經歷爸爸或者媽媽失去咗，喺整個佢哋成長嘅階段裏面咧，都係有好大嘅缺失嘅。咁係呢啲我諗相信係我哋要用好長嘅時間同埋好多人去幫手，再去鼓勵家屬去行翻出嚟。呢啲就係鏡頭裏面我哋
以外嘅嘢啦，我哋睇唔到嘅嘢。咁但係我都想話俾大家知道，對一個家庭嘅影響係極之深嘅。咁好希望大家社會大眾就係而家我見好好嘅，其實大家好感恩咧，就係一有呢啲嚴重意外發生咧，好多市民係想捐款去幫助呢啲家庭渡過難關。好感激市民喺經濟上面去提供咗支援嘅，但係後續嗰啲精神嘅支援啦、情緒支援啦，仲有好多頭先所講嗰啲步驟要經歷啦，咁我哋都係會陪同家屬去經歷嘅。另外，就算唔係去到死亡啦、受傷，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嚟嘅。尤其作為佢身邊嘅照顧者咧，都係需要付出好多心力啊，去理解佢哋。去一齊去面對呢個難關，咁我哋都好希望透過呢個展覽裏面帶出呢個元素俾大家知道係好唔容易嘅事，希望大家多啲俾多啲鼓勵啲家庭啦，同埋如果真係身邊有不幸意外發生嘅時候，可以識得去揾我哋求助啦。咁其實咧，你頭先都講到啦，即係可能工聯會喺佢哋後續嘅方面咧，都一路陪伴住佢哋啦。咁呢個係你哋其中一個工聯會嘅其中一個工作。係啊係。咁另外仲有啲咩可唔可以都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其實而家可能你哋慢慢咁多年落嚟，你哋所做嘅嘢越嚟越多，亦都可能個範圍都越嚟越闊。咁包括啲乜嘢？我哋其實我哋最重要嘅核心嘅工作就係喺意外之後提供即時嘅支援俾家屬嘅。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接到一啲嘅傷亡事故嘅消息嘅話，我哋都會即時去到地盤啦，或者係去到意外現場啦，去到醫院去支援家屬。咁嗰個係即時啦。往後其實好多，譬如陪同去殮房啊，去處理後事啊，走政府各個唔同嘅部門啊，之後嘅數年嘅支援啊，咁樣呢個係仍然係我哋嘅工作嘅主體嘅核心嚟嘅。但係咧近年我哋做多咗好多嘅安全教育啊。我哋做安全教育，我哋除咗入地盤同啲工友去做分享啦，我哋會去到院校啦，咁小學都有嘅，中學、大專院校啦，職訓嘅院校啦，去透過講座啦，或者係工作坊啦，做話劇啦等等去推廣安全教育。因為我哋好深信就係安全教育一定要由細做起，我哋先能夠見到個成效嘅。我哋不斷咁樣經過10幾20年嘅俾一啲嘅安全意識佢哋咧，將來大家各位長大成人，佢進入一個工作環境，佢哋唔一定係做前線工人嘅，我哋可以係做管理者，可以係做專業人士，做老闆，做發展商，做各個崗位都好啦。其實我哋有一個好正確嘅安全意識嘅時候咧，我哋先能夠做到就係我哋要點樣去關顧人哋嘅安全，係我一個小小嘅決策或者係一個行為，如果做得唔好嘅話，係會影響人哋嘅性命嘅。所以我好希望我哋由細已經建立一個好好嘅安全意識，然之後應用到我哋工作上面，就可以咧完全即係可以大大咁減少嗰個工傷意外。咁所以嗰個職安教育係我哋好重要嘅環節喺近幾年。另外我哋亦都有繼續做翻我哋做咗幾十年嘅就係嗰個工傷就係嗰個協助工傷工友去就業嗰個服務啊。協助佢哋上唔同嘅技能課程啦，同埋了解嗰個就業市場啦、工作配對啦等等，係希望佢哋可以重投社會啦。另外，其實我哋做好多政策倡議嘅，就住一啲法例嘅未完善嘅地方啦，包括安全上面嘅法例啦，或者係保障上面嘅法例啦，咁我哋都做好多嘅倡議，希望大家社會各界啦、政府啦，聆聽我哋嘅聲音，逐步咁樣改善各樣嘅保障同埋安全。咁呢個部分都差唔多，我哋再補少少散，即係啲。好啊，唔該晒。係啦。